寄嚟呢度㗎。上八達通。咁剛才大家見到咧，嘟八達通嗰陣時咧，後面嘟多兩下喎。咁啊，仲要係好多地方都會發生嘅喎。咁點解會咁樣呢？將八達通咧係屬於第一代嘅個人八達通。咁啊，由於第一代嘅個人八達通都講緊10幾年歷史㗎啦，咁所以佢喺個技術上咧都係10幾年前嘅，喺保安上亦都係一樣。八達通咧已經新增咗好多唔同嘅服務啦。如果仲用第一代八達通咧，可能有啲服務會用唔到啦，又或者喺安全性上面咧有機會差少少。咁點樣辨認佢係咪第一代八達通呢？原來好簡單嘅啫。我哋咧首先咧反轉張卡，反轉張卡之後咧，咁大家見到啦，張八達通上面咧有個號碼嘅，最後呢個字咧就7字嚟嘅，跟住冇嘢啦。咁原來咧新嘅一代咧後面有個括弧，仲有個數字嘅，第一代嗰啲咧就冇噶啦。咁原來你就可以憑你自己望翻八達通個號碼咧，就可以識別得到你張八達通究竟係屬於第幾代啦。若然係第一代嘅話咧，就會發生呢啲嗶嗶聲啦。咁咧呢啲嗶嗶聲咧就係八達通公司咧通知你咧就快要更換呢啲八達通咯喎。咁基本上如果你用緊呢啲第一代八達通又有登記個 email 地址嘅話咧，咁八達通公司就會 send 封 email 俾你通知你，同埋有埋連結咧俾你直接去到八達通嗰個網頁嗰度去提交呢個申請，咁就可以更換呢個新一代嘅八達通啦。咁如果冇嘅話，咁點算呢？咁我哋就需要上網啦。咁譬如我哋揾翻八達通嗰個網先啦。好啦，咁我哋首先依家呢就去到八達通嗰個網頁啦。跟住呢，我哋會見到咧呢個位置係免費更換第一代八達通咁樣嘅。咁我哋就 click 入去，就有個掣撳入去查閲你嘅八達通嘅。咁你就撳入去啦，照睇翻你卡背後嘅號碼。若然查閲出嚟呢個結果呢係要換嘅話，咁你就當然要換啦。咁下面亦都有一路講解點樣換卡啊咁樣。咁有兩種唔同嘅，一種叫不記名嘅八達通，即係唔係個人八達通啦。即係俾人執咗都唔知嗰隻啊！另一種就個人嘅，有你自己張相同埋你個名喺後面嘅。咁換卡嘅地方呢，咁其實呢好簡單嘅啫。申請完之後呢，佢會喺2至4個禮拜寄張新卡俾你。咁你就將新卡同埋舊卡一齊帶埋去。有啲地方呢，有啲八達通服務站嘅。咁通常喺領匯商場入邊會有部咁樣嘅機咁樣嘅機。咁呢就喺度辦手續咧，就可以將兩張卡嗰啲資料咧，舊卡過落新卡嗰度。咁依家我哋睇一睇個人八達通先啦。咁個人八達通呢度咧，其實咧有兩個方法嘅。第一就網上登記啦。咁如果你上網或者你已經睇緊個 YouTube 嘅話，咁即係你應該都識上網啊，網上登記。否則咧可以下載表格，用郵寄方式去登記。咁我哋試下網上登記個過程啊。咁首先咧，我哋需要知道個八達通號碼啦。如果喺新嘅八達通要印上嗰個相片嘅話呢，咁你可以提供埋個相片俾佢嘅，跟住填翻你嘅個人資料啦、八達通號碼啦，同埋證件號碼。另外出生日期同埋你嘅通訊地址。最後有個認證碼啦。打完之後呢，就可以繼續啦。剛剛填完個人資料，撳咗繼續啦，就由步驟1去到步驟2啦。跟住呢度呢，就問你要 upload 嗰張相你自己嗰張相咁你可以想要相嘅話呢，upload 啦，跟翻要 JPEG 格式600KB 以下，你可以有個 size 喺度參考啦。另外呢，個相片如果唔符合要求呢，個登記會被取消嘅。咁當然啦，你亦都可以選擇唔落相嘅，沒有相片。於是呢，我唔揀相啦，因為其實張相呢，整咗落去意思都不大，有名就已經夠啦。同埋張相呢，擺得耐咧，甩晒色咧就唔靚嘅，好似我呢張舊卡咁樣甩晒色。繼續啦。步驟3呢，基本上呢，對翻你啲個人資料英文填嘅名地址出生日期證件號碼、電話號碼，所有嘢如果冇問題嘅話呢，下面聲明呢個位剔翻佢啦，即係關於啲個人資料收集嗰啲咁嘅嘢，同埋聲明啲資料係真確嘅。最後當然啦，我都要對一對所有資料，
其實已經完咗啦，步驟4冇嘢做嘅，佢就話俾你聽咧，會喺2至4個禮拜咧寄上新嘅個人八達通啦。咁另外你可以撳入去咧查詢個登記詳情咁樣嘅。好啦，咁我就收到信啦，咁拆開睇下有啲乜啦。咁其實好簡單嘅啫，入邊有一張咧就係講佢嗰啲詳細資料啊，譬如有啲咩服務可以轉過去新卡啦，咁有咩服務係唔得啦。咁另外下面呢，亦都有啲服務站嘅地址嘅。另外一份呢，就係嗰張新卡嗰個資料。咁啊，佢有個呢啲膠套啦，俾你套住張八達通，等上面啲顏色唔好甩咗。嗱，咁我依家咧就帶住新舊兩張八達通咧，去到八達通嘅服務站嗰度啦。咁我依家咧就會示範一次成個換卡嘅程序啦。先撳更換八達通，跟住就嘟一嘟張舊卡。咁依家咧，我哋就入張舊嘅八達通入去咯。咁記住要除晒所有套，同埋張八達通咧就會回收翻嘅。再輸入你證件號碼頭4個數目字，跟住將你張新卡入埋去橙色嗰一邊。咁成個程序已經完成㗎啦。如果你有用以上嘅服務嘅話咧，你可以印翻張收據出嚟，再去其他地方辦有關手續嘅。嗱，咁今日我嘅分享就嚟到呢度啦，多謝大家嘅收睇。